個位置就好靚嘅。好啊，排隊啊！係啦係啦。咁你唔好行開咯喎。啊，你係啦，卡到咧好多嗰啲列柱咧，有希臘式啊，同埋呢個古羅馬式嘅設計嚇。咁啊，同埋咧，我哋望落去咧，可以咧喺呢度地方咧，見到頭先我哋睇嘅劇場啦，同埋咧嗰棵樹嗰度咧就係嗰個宙斯神殿嘅地方。係啦，咁呢個古城咧就好大嘅，大到咧以前咧喺對面啊，亦都係呢個古城嘅範圍嘅地方嘅。咁但係而家咧只係剩翻呢一小部分，同埋下低頭先我哋咧上嚟嘅時間咧嗰個以前嘅醫學院嘅地方係啦。咁如果你要影，可以如果佢嗰個位咧影落去就可以影得晒，不過就呢邊嗰個劇場啊，嗰個個劇場嚟㗎，呢邊度啊？影到。係啊，個劇場嚟㗎喎，不過台又好似細咗啲咁喎，係咪啊？係啊。